呢個電影係一個我好中意嘅劇本嚟嘅。我係做一個南無佬，好 serious 嘅呢個人，對仔同埋女都係好傳統近視嘅。但係中國人咧就咩都唔講嘅。咁其實佢個愛心仲可能係好大嘅呢樣嘢。我哋嗰啲感情係唔講嘅，好大隔膜。呢套嘢啱啱咁，佢有機會可以我解決唔到嘅，阿子華同我解決咗佢。咁我喺裏面係做一個殯儀嘅行街，當然要做好多功夫啦。如果有某人嚟到話，阿子華，而家我屋企有人過咗身，我都可以幫你安排晒。我個角色就係做呢樣嘢嘅一個嘅人。咁又因為我即係裏面係我揾食嘅啫嘛。但係佢嗰邊就係專業㗎嘛，咁亦都因呢樣嘢咧引起咗好多你話笑料嘅衝突都會有。我嘅角色叫郭文月啦，佢職業係救護員嚟嘅，咁佢屋企人咧就係做喃嘸嘅，佢覺得爸爸係英雄嚟嘅，佢覺得爸爸可以落地獄救翻啲亡魂上嚟，佢好犀利，所以佢好想承繼佢衣缽嘅，但係奈何女仔唔得，咁所以佢大個咗咧，佢覺得阿爸係拯救靈魂啊嘛，咁我勁啲，我拯救人。咁所以佢會做救護呢一行啊，係啊，有一段時間我覺得好恐怖，我睇好多救護嘅片，因為我要睇心外壓啦。咁你心外壓得，其實你一定係好嚴重噶嘛。同埋我問咗好多醫護上邊嘅朋友嘅人，去到最崩潰嘅時候，佢會點樣咯？嗰個人死嘅時候會係點樣咯？你喺佢隔離，你會咩感受咯？我喺呢個戲裏邊飾演嘅角色叫志斌啦。繼承咗老豆做喃嘸呢一行嘅衣缽嘅，表面上佢係一個懶懶行啊、軟皮蛇啊，一個咁樣嘅人嚟嘅。一個人點解會係咁樣？佢應該有好多嘅原因喺裏邊。其實我係非常之 admire 許冠文先生嘅，都由細到大都睇佢嘅戲嘅。Michael 神都81啦，係咪？佢嗰種堅持，或者佢嗰種魄力，係我要效仿嘅。即係我成日都提醒住自己，我可以繼續做演員，去到 Michael 陳呢一個年紀嘅話，我都一定要學佢咁樣，對演繹方法有好獨特嘅見解。其實上一次我同阿 Michael 合作咧，已經係成30年啦。佢又好似 sharp 過以前，我覺得。基本上佢嘅 judgment 絕對信得過。喺我定義裏邊，只要你睇完一部電影，而家你覺得個世界靚咗嘅，所有你人生嘅問題都解答咗嘅。咁啊，而家拍完呢部片咧，我對人生嘅體驗係多咗，係闊咗，係開心咗，世界係靚咗。所以呢部係未必好多笑、好大笑，但係喜劇嚟嘅。許冠文咧曾經同我講過啊，做完某場戲咧係改變咗佢一啲好重要嘅睇法，佢會去改善佢人生裏面一啲嘢。我拍咁多嘢以來，從來未試過有一套戲係真係有啲咁嘅威力嘅係。咁我認為呢套戲係最瘋狂又最莊嚴嘅一套戲。我相信之前冇人拍過，之後亦都唔係好多人敢掂呢個題材。點解我會接呢個戲？好簡單啦，當日導演一俾我睇過，其實係大綱嚟。哇！我覺得執到寶，因為我一路都覺得香港有咩好獨特嘅嘢值得我哋講嘅，即係向全世界講嘅咧。我覺得我哋嘅殯儀業係全世界都獨有嘅，即係企喺邊一度都有我哋一席位嘅。而我可以有一個咁獨特、咁瘋狂嘅一個嘅學嚟到講一個咁莊嚴嘅主題，我就係呢個反應。編導陳茂賢先生，佢個劇本真係寫得好好。今次志斌真係近我呢10年我演過，我覺得最有血有肉、最滿足嘅一個角色，我都好愛呢個角色。好耐冇試過經歷一個咁圓滿、咁滿足嘅一個拍攝嘅過程。雖然我同妹妹嘅 encounter 嘅戲多啲，但係同老豆啊、同阿子華哥啊，佢哋嘅戲都有喺度。演繹啦，對於去詮釋一個古仔啦，點樣去詮釋嘅方法啦，大家都好有好好嘅睇法啊。而我係真係袋咗好多錢落袋嘅，今次呢一個 production 裏邊。
衛詩雅嘅角色同朱柏康嘅角色咧，都係我特別寫俾佢哋去演嘅。衛詩雅同朱柏康都係一啲好堅持類型嘅演員，即係佢好中意做戲，佢好想做戲，佢好堅持演戲。其實佢哋各自為咗呢個角色都付出咗好多努力嘅。朱柏康咁佢本身係一個教徒嚟嘅，咁其實對於一個虔誠嘅教徒嚟講，呢個真係一個好大嘅心理關口嚟。我亦直頭係我有同朱柏康講，我係希望佢應承咗我做，我先至會寫咯。即係多番嘅掙扎之後，佢同我講話，我係一個專業嘅演員嚟，所以我決定去做。咁我哋就做。好勁啊！我覺得好專注啦，佢嘅能量好大啊，佢感染力好強，佢係會成日提我好多嘢，我真係好多謝佢幫咗我好多。好嘢，呢個係好嘢嘅，呢個係巴閉嘅。我哋一接到啲劇本咧，我好驚，我話哇好遠喎，同我到好後尾佢先同我講，佢話其實我就係識你咁耐，我就寫咗你一啲特質。其實係你嘅，某程度上係你最入邊嗰個你咯。喂，你喺度掩飾啫嘛，你就喺度扮衛詩雅咁。今次啊，同時間我好開心嘅，即係拍得好 enjoy， 但係同時間好痛苦就係，因為導演同我真係好 friend，即係佢好清楚一啲我嘅情緒幾時可以出嚟啊，又佢知道晒我嘅經歷，咁所以好多時候佢會喺個 mon 隔離。佢會講一啲事情俾我聽，令我入戲，令到我勾起翻好多唔好嘅回憶啊嘅感受啊，甚至乎一啲生死嘅感覺啊咁樣。你有啲情緒喺入邊，你唔可以抒發咧，你係好痛嘅入邊，你係潰爛。我形容為，我每日翻到去個狀態，我就係得翻個殼，即係你係覺得自己係，我成日形容為我入邊爛咗啊！好傷啊！我覺得好難呢個。衛詩雅係因應個角色嘅問題，佢留咗一把好長嘅頭髮，就俾我剪走咗咯。咁佢都，我問佢可唔可以剪，佢都話冇問題㗎，你想點都得。即係演員咯，係啦，即係一個演員咯。呢個角色對於佢嚟講係真係有難度，因為阿咪本身個性格完全唔係咁樣嘅，咁而佢都真係做到呢一種倔強啦，佢亦都 handle 得好好啦，多多少少唔同情況、唔同程度嘅 layers 佢都做到。特別係加上見到佢平時預備嘅時候，你會佩服嘅，真係一個非常之努力嘅女演員，面對住一個敏感嘅對手，作為佢嘅對手，你係會覺得好滿足嘅。好多時候我哋拍攝好多係職場嚟嘅嘢，佢都接得住，佢都會有另外嘅一啲 offer 俾你，都係一種享受嚟嘅。呢一樣嘢係喺我嘅表演生涯裏邊係真係唔常會遇到，而 which 係我好珍重嘅。